食得啦。喂，冇交電費咩？做乜咁浪漫啊？大廈維修啊，將就下啦。喂，祈禱啊！真係你仲住咪眼悶？你可唔可以認真啲，唔好咁求其咧？咁祈禱係由心而發噶嘛。咁我心入邊感謝完神，我腦行得快把口喎，咁咪有自祈願咯。係咯，個腦行得咁快，又唔見你讀書咁叻嘅。祈禱咧就應該好認真，懷住一個感恩嘅心。嗱，好似咧非洲咁啦，非洲咧太遠啦。菲律賓啦，菲律賓咧最近。得。慈悲人愛嘅天父啊，多謝你創造咗呢個美好嘅世界，日日出呢啲海鮮啦、燒味啦、燒呢個燒味嘅人啦、生呢個燒呢個燒味嘅人啦。喂，呢個係我阿媽，我阿媽係個驅魔人。好，就等我介紹下自己先。我3歲返主日學，4歲識唱哈利路亞，5歲就學摩西分紅海，6歲就扮聖經棵樹，7歲扮石羊，8歲終於可以扮牧羊人，仲識倒翻轉嚟背主禱文，你就知我堅啦。直至到10歲，當我以為自己乜都識嘅時候，原來我阿媽係識驅魔嘅。媽咪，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鬼啊？我喺電視度見到佢兩個頭望緊住，我好驚啊！有㗎。如果我見到佢咁點算啊？嗱咁咧，日後咧你見到啲嘢你好驚嘅話咧，你就話奉耶穌基督嘅名咧走，咁佢就可以幫你趕走佢噶啦，得唔得？好嘢，我可以做驅魔俠啊！嚟，我哋一齊祈禱啊，好唔好？咁埋啊，係啦，親愛天父，我哋就係咁，呢個死肥仔就以為自己有超能力，我要做驅魔俠。奉耶穌基督嘅名，你走。奉耶穌基督嘅名走。奉耶穌基督嘅名你走。做基督嘅名你走。走啦你！走吧啦你！喂，先生，教工閂門咯，好走咯。我自己走啊！原來人大咗，先知呢個世界啲嘢唔係話走就走。你識隨便走又點啫？哎呀，唔識飲就咪學人飲啦。點啊你？我識咁諗就唔醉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唔揀禮拜6嘅夜晚飲啊？你知道啦，第2日就禮拜日啦。咁禮拜日咧？OK，我知你想講乜。咁但係我要返工啊嘛，1至5，同埋咧禮拜6咧特別多女嘅。咁早啲飲得唔得啊？咁咪一樣，早啲飲咪日返工。如果1至5唔使返工嘅，咁咪1至5飲咯。跟住禮拜日陪你返教會咯。個問題係唔會啊嘛。咁啊，嗱，你可以由1至到5是打一日，返教會都得㗎。好似你飲酒咁啫嘛，幾時鍾意飲咪幾時飲咯。啱啊，瞓啦，後日返工啊，我驚起唔到身啊。走，瞓覺，後日準時返工。哎呀！
好意思，今日唔知醒，遲咗少少。喂，頭先阿姐入嚟揾你，不過唔緊要，幫你搞掂咗啦。嚇，佢講啲乜嘢啊？哦，你跟開個林生咧，唔使跟啦，以後我跟嚇，冇問題。點解無啦啦要轉啊？唔知啊，冇講喎。啊，可能你個人咧冇乜時間觀念啊。嚇。哇星，你又買新錶啊？好貴喎呢隻，你買幾錢啊？假㗎？你知我哋有咩分別啊？咩啊？我個腦咧就我嚟賺錢嘅，你個腦咧裝屎㗎咋？我使買假嘢？但係我哋份人工都差唔多。靠人工啊，屎都冇得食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人最緊要變通，最少嘅時間要攞最大嘅回報。你炒股、孖展、倫敦金啊！你俾人包，呢個 OK 啊？呢啲咪我哋嘅分別咯。你個腦裝屎咧，我就唔怪你。你咪真係想知先？今晚10點 send 個地址俾你嚇。唔通真係俾人包？喂，賭呢味嘢咧，我唔識㗎喎。賭錢唔使識嘅，贏就得啦。哇！贏咗咁多錢，我聽日就唔撈，以後跟你揾食。冇打我頭啊！ sorry 咯。佢唔中意，咩啊？走啦，去第二度玩。錢啊喂！錢啊喂！是但。林生單嘢跟成點啊？我唔清楚喎，你唔係話叫阿星跟咩？我幾時有講話升跟啊？而家林生揾咗第二個客，我哋仲要賠答俾佢啊！唔係喎，明明阿星咧同我講咧。而家阿星係你阿頭定我係你阿頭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忍咗你好耐㗎啦，成日翻工就遲到早退，明明喺屋企瞓緊覺過緊紅睡，永遠開完個會啊，斯然翻嚟喺度扮到好正經咁，覺得自己好威啊！見你前面爭你後面，我俾多次機會你啊！你真係好樣衰，偷情！你哋又唔想再翻工啊？要我翻啊！打埋呢堆嘢走啊！走啊！星，你做咩呃我啊？唔屈，邊有呃你啫？我哋朋友嚟噶嘛？你尋晚玩得唔開心咩？你自己做啲咩你自己知啦，你做咩跣我啊？我係跣你啊！我中意跣你啊！哦，你真係而家認啦！我而家翻上去，同我姐講清楚。收皮啊你！你係食物鏈最低層嘅垃圾嚟嘅咋？垃圾同我講條件，你而家都冇份工啊！你過得去咩？
我點同屋企人交代啊？聽我講，就係有你呢啲垃圾阻住地球轉，我唔玩你，你都唔好意思啦。睇開啲，加油！奉耶穌命，你走！點啊？係咪俾人炒咗啊？你又知嘅？一早就應該要炒咗你啦！你又成日遲到，做嘢又唔認真，唉，仲要一啲責任感都冇喎。其實你係咪我媽嚟噶？就阿媽先至咁話你啊！嚟啊，我哋祈禱。嚟，親愛天父，親愛天父，同我殺咗個賤人佢！認真啲得唔得啫？我好認真噶，同我認真咁殺咗個賤人佢。我咁大聲啦，嚇親人啦！仔，我整咗飯俾你啊！一齊食啲啊！一齊食。頭先呢，你計錯咗成點啊？下次唔好啦。咩啊？冇啦，唔好收我啲錢啦。我唔理，我要買金咯。謝晒你，你幫我贏錢，我哋咪可以食啲好嘢咯。我都唔想整跌你噶，你知我一路擺你喺我身邊噶，幾時都黐住你噶。嗰條友有啲事噶，你知唔知同我講完嗰句啊？我唔知點解好似打咗個冷震咁樣，我即刻好似 feel 到你同我唔係朋友咁啊！而家講起都有啲驚，好彩你仲喺度啫，你仲喺度啊嘛，仲喺度。阿仔啊，唔換湯啊！喂，阿星啊，你同邊個講嘢啊？有冇禮貌啊？識唔識敲門啊？出去啦！阿星，你做乜咁同阿媽講嘢啊？佢都係想關心你啫。關心？我需要人關心咩？做男人最緊要有車有樓有錢，咁先係成功人士啊嘛！你教我㗎，我有俾家用㗎。阿星，你做乜帶埋呢啲乜嘢？你唔好惹嗰啲嘢害你嘅。害我？我自己一個喺英國嘅時候，你哋兩個咧，唔係佢啊，我死咗啦！你哋有冇幫過我啊？而家先嚟管我，憑乜嘢啊？你哋冇，我聽日就搬走，你哋以後兩個都唔會管到我啊！星，唔好走啊！去邊啊，星？
咁樣嘅廢柴，一個二個都係廢柴。你都以為我鬧完一個冇再鬧你個？30幾歲一事無成，成功同你幾鬼遠啊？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冇事。點解會咁嘅？發生咩事啊？星仔對唔住，一直以嚟，爹哋以為供你去英國讀書就係俾咗最好嘅你，但冇諗到原來你要嘅係我哋嘅關心。爹哋唔識諗。係啊，星仔，阿媽都做錯晒。細細個俾你讀書，要你考第一。我以為你有錢就係成功，我以為你有錢就開心。對唔住，阿媽搞錯晒你。其實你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，阿媽就開心噶啦。我做唔到啊！我做唔到好似其他人咁賺咁多錢啊！我做唔到你要嗰隻成功人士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明啊！阿媽都做唔到，我做唔到一個好阿媽。阿爸都做得唔好噶，我哋一齊再學過啊！我哋一齊由頭再學過仔。我已經用盡晒所有方法，所有我知道嘅方法，我就係想做一個最叻嘅人，等你哋可以同人講，星仔係我個仔啊，佢好叻噶。我已經唔知咩係啱定錯，咩係真定假。阿仔啊，呢個阿媽真嘅，呢個係真嘅，呢個係真仔。相信個故事講到咁，都估到我阿媽幫阿星驅魔啦。至於我啦，老豆啊，呢個一定係神嘅安排。咩話？嗱，如果唔係俾人炒咗嘅話，我就唔會得閒。我唔得閒嘅喎，我就唔會跟呢兩個老嘢返教會。我唔返教會啦，我就唔會見到。所以呢個一定係神嘅安排。呢個一定係神俾我嘅試煉。行得未啫，細妹？好啊。感謝主，哈利路亞。搞掂晒啦！咁記住啦，每個禮拜日咧都要返教會，除咗咧早午晚餐之前咧要祈禱咧，其實幾時都要祈禱噶啦。多啲親近神啊，多啲讀聖經啊，尤其是夜晚啊，臨瞓覺之前咧讀一段經文咧，有幫助你嗰個睡眠嘅質素更加好噶。仲有啊嗰啲咩賭錢啊、鬼仔啊、鬼佬啊，咪掂啦。明白。阿媽佢趕走咗咯。咁你咧 Peter， 我應承你啊，我以後唔會玩你噶啦。我而家咧已經係一個新造嘅人，一個完全唔同、死心革面嘅人嚟噶啦。唔係，你聽埋我講先，你問下佢，你就知道噶啦。我已經完全唔同嘅，你聽下我講先啦。阿媽，你同阿星入邊做啲咩嘢咧嚇？咁咪趕鬼咯！佢成個人唔同晒喎，拍起咗係嘛？啲鏡頭喺邊度啊？阿仔啊，你跟阿媽返多啲教會咧，你就明噶啦。嗱，你咁大個仔咧，阿媽從來都唔勉強你嘅喎，所以講得嘅嘢咧，我一早已經講晒噶啦。可能呢一刻咧，你會覺得阿媽識趕鬼好勁啦，個神好堅啦，但係之後點啊？你一樣要返工，一樣會遇到困難，一樣咧會遇到好似阿星，甚至乎衰過阿星10倍嘅人。咁你到時點啊？所以最緊要咧，你就係願意去揾返呢個神。得㗎啦，媽，我真係佢聽唔明啊。不如我自己做埋啲意片消化下先啦。
親愛嘅天父。